有個好大嘅窗啦嚇，就做咗一個弧形嘅層板設計嘅，洞式嘅百葉嘅。呢個接門咧喺大概1/3嘅位置接緩衝嘅趟門啦嚇，做咗個暗門效果嘅。你可以向左褪、向右褪都得嘅喎。係咪唱歌嗰個 Paula 啊？揀啲觀眾咧送啲禮物俾佢啊！機減物特別版嘅。好啦，咁啊又嚟到落機解密啦，裝修大揭秘嘅環節，咁啊又有新單位完成咗，想俾大家參觀啦。咁點解特登嚟呢個單位咧？首先要多謝業主啦嚇，個單位型，咁同埋咧我都覺得個單位係好特別嘅。咁啊有別於一般新居屋單位啦嚇，呢個係一個新居屋單位啦。咁但係佢嘅佈局設計啊、間隔顏色方面啊、用料方面咧，都會比平時嘅單位有啲少少唔同嘅。咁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嘅參考或者建議俾各位觀眾，因為可能有啲特別嘅建材啊，例如有啲浴室門啊、衣櫃門啊、浴屏咧，都係之前我哋比較少去用啊。咁所以我想俾各位觀眾可以睇到呢啲產品究竟實測係點咧？我真係裝出嚟點？我遇到咩困難啦？每一類素材之間佢性價比高唔高啊？咁所以想為大家睇一睇。而且咧整個單位我行入嚟咧，感覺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屋主有好有心機嘅擺設啦，佢自己選嘅家私啊、燈光效果啊、燈具啊都非常之 match。咁所以為大家介紹下，希望你哋會中意啊！好啦，咁啊，其實呢個位置我身處緊咧就係一個玄關嘅空間，咁入到大門入嚟啦。地磚方面咧，其實我就同咗廚房同埋廁所個地磚 match 翻嘅。咁入到去大廳就係另一個區域嚟㗎嚇，咁嗰邊就轉咗木紋磚。咁啊呢個空間入邊咧，佢係一個不規則形狀嚟嘅，但係出奇地咧入到嚟呢個不規則形狀咧，感覺都幾舒服，好似有個分隔咗個空間咁。咁入門口位置啦，呢度有個吊地櫃啦，咁下面都係一個鞋櫃位啦嚇，有櫃桶啊擺鞋，咁啊吊起咗可以攝啲鞋落去，亦都有個燈光效果。有翻個小台面啦，出門口嘅時候有啲嘢要擺啊，或者好似客人咁啊，或者出街前嘅香水要擺喺度啦，都可以放少少雜物啦嚇。上面做翻個儲物嘅，冇嘥咗個空間。其實呢個空間入邊咧，仲有個特點啊，就係呢一個門口位啦。咁呢個門口位做咩咧？其實咧我就間咗一個細嘅多用途房，咁可以為大家介紹下啦嚇。細嘅儲物室咧，你可以見到道門啦嚇。呢道門其實係一個接門嚟嘅，咁啊希望打開嘅時候咧唔好咁壓位啦。咁點解會向外開咧？就係想入邊個空間咧可以做儲物做得好啲。呢個門咧其實咧係一個百葉嘅設計嚟嘅。你見到我係一個活動式嘅百葉嘅。其實呢個百葉就唔難做嘅，不過要花少少心思啦。咁你可以校角度啦嚇，咁可以有通風啦，亦都可以睇到入邊嘅環境咁樣啊。咁呢個房間其實唔係好大，咁但係咧麻雀雖小啦都係嗰句，咁但係咧就非常之實用嘅。裝嗰啲層架柱啊嚇，其實都係喺 IKEA 買嘅啫，自己配搭。咁啊可以裝唔同嘅組合，例如有啲網籃啦，有啲層板啊，有啲窿窿板咁樣。咁其實成個儲物室都係非常之多用途嘅嚇，將所有屋企嘅雜物擺上去好齊整，所以見到間屋其實可能個空間上你見到點好似咁 clean 咁樣咧，因為啲雜物收晒喺呢一度啊。咁所以我覺得設計呢一個房出嚟咧，都係一個幾神來之筆嘅。咁啊，不過都係業主嘅提議嚟嘅嚇，做好多功課業主，包括揾咗我啦，都係個好好嘅諗法嚟㗎嚇。OK，咁啊繼續啦，我哋閂翻道門先。嚟到呢邊啦，咁其實呢個門嘅顏色係點樣嚟嘅咧？其實係對翻浴室呢道門。咁呢度浴室嘅門咧就都幾特別嘅喎，佢唔係一般普通嘅我哋叫 PD 門或者巴士門啦，佢開嘅方法好特別嘅喎。咁可以睇下其實佢係咁樣嘅喎。因為如果一般嘅接門咧，可能會接到一半出嚟啦，咁同埋會比較頂。佢咧呢個接門咧喺大概1/3嘅位置接，跟住另外一邊2/3就向翻入邊嘅。其實咁樣開之後咧，出入咧就兩邊都唔係咁頂嚇。好好充分咗利用呢個闊度啊嚇，咁同埋睇落去咧個顏色非常之靚嘅嚇，都唔會好似平時有道門咧有啲好對稱嘅感覺嚇，同埋佢啲設計咧好有心機嘅，呢啲圓角邊，佢有防夾手嘅功能嘅嚇，你睇我隻手指擺喺度咧都會錘翻出嚟嘅嚇，幾貼心嘅我自己覺得嚇，咁但係因為佢顏色係有指定嘅，可能得5、6隻色，我唔係好記得啊，腦補翻俾大家。咁所以我另外呢一邊頭先嗰個門咧，同埋呢個空間咧就要襯翻佢嘅顏色啦。咁同埋呢一種門咧個做法咧都好似 PD 門或者我哋叫接門咁啦。咁所以要先放雲石，我哋再坐上去啊，因為佢得翻個位唔係好多咧，我哋做雲石吸嘴咧會比較難做。咁啊，再介紹其他地方俾你。其實喺成個浴室嘅佈局咧，有少少輕微嘅改動啊，咁但係改完之後咧，我會覺得呢度係非常之寬敞嘅。講咗個馬桶先啦，大家都中意睇馬桶，又話中意睇啲馬桶對決片係嘛？準備緊，幫緊你啊！俾啲時間我籌備下，你知呢啲有對決嘅嘢要諗一諗點做好。咁啊馬桶咧，今次用呢個係Richford 啦，Richford 嘅馬桶。
因為啲喉管有少少改動過，咁啊早已包咗個枕頭嘅嚇，改咗嚟呢邊啦。希望有個獨立嘅空間，即係呢一度就唔使兩邊有嘢頂住咁樣。咁呢邊都係加咗個扶手啦，同埋都唔想嘥咗熱水爐下面呢個位，咁所以就搬咗嚟呢個位啦嚇，獨立有個空間都 OK 嘅，幾闊落嘅嚇。咁可能就算屋企有老人家咁出入都方便嚇。再睇翻成個浴室啦，其實就將嗰個洗手盆同洗衣機就擺喺呢邊嚇。咁洗衣機啱啱講過啦，係由廚房搬咗過嚟，呢度可以塞個洗衣機。咁呢邊有個台下盤啊，咁呢個台下盤咧都幾得意嘅。我想盡量利用到下面呢啲空間啊，即係做櫃桶啊，做擺嘢。咁所以咧，我揀咗嗰個去水咧係喺單邊嘅，大家可以留意下，佢個去水位喺邊嘅。咁呢個去水喺邊咧？咁佢個隔氣就會相對喺背後嘅右上角呢個位啦，所以就冇咁阻呢個空間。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咧去揾呢類盤咧，咁大家係上網揾到啦嚇。OK， 開水啦，平時啦，咁呢個水龍頭都幾得意嘅喎。原來咧佢咁樣打橫咧就向下出嘅喎，咁就打直出嘅喎。好多屋主選購啦，咁同埋呢個，咁你諗下，咁佢點樣可以 store 住水？原來撳呢個掣咧，就可以儲住啲水噶啦。咁我都覺得幾得意嘅，反而好似台面好似好齊整咁樣啊！呢個位咁都幾 OK 嘅。呢個台面啦，都係用咗石英石同埋台下盤嘅做法嚇，可以收埋個洗衣機喺度啦，都有個少少收納位。上面呢個位置啦，咁我就冇做一般嗰啲鏡箱，因為屋主想比較感覺咧有少少特別啊，有少少好似成間好似有少少文青啲嘅感覺，定係有啲 cafe 咁嘅感覺啊，所以咧其實上面呢度我哋用咗一個細嘅馬賽克長條形嘅馬賽克做咗呢個浴室嘅上部，其餘位置咧都係用咗呢一隻灰色嘅石紋磚去做嘅，成個浴室都係得兩隻色嘅啫。上半部呢度啦，咁其實喺呢邊睇落去嘅效果咧，有個弧形嘅鏡同埋啲吊燈，咁令呢個位置咧好似有個打卡位咁樣啦嚇，咁同埋都凸顯翻呢啲細格嘅馬賽克出嚟㗎嚇。咁旁邊咧都係希望補充收納啊。所以我都補咗個吊櫃，咁呢個吊櫃咧正面開又得，側邊都用到嘅。其實想用盡佢嘅深度，咁所以個櫃比較厚嘅地方咧，其實就向住我哋呢邊可以擺嘢嘅。前半部分咧就向翻正面就可以攞嚟儲物嘅啦。咁再睇啦，呢個淋浴間啦，咁個尺寸其實都係我預到啱啱好嘅，長度大概係1.2到1.3，闊度係720-750度。咁但係其實都好闊落嘅，轉圈都冇問題。呢度都係啦，做翻少少啲駁位，咁等大家可以擺下啲梘液啊嚇，唔使入轉個架咁樣。水龍頭位啦嚇，咁呢度有個特點係咩咧？呢個浴屏咧就係之前我有講啦，係呢一類浴屏。咁平時啲浴屏咧可能係趟門啦，又或者係掩門嘅。咁呢一款就係咁樣啦。咁出入比較方便嘅嚇，冇牙位嘅嚇，亦都唔驚話會唔會好難清理啊咁樣。我覺得 OK 嘅呢款浴屏。不過就香港我諗得一兩個牌子有啫嚇，選購嘅時候要諗一諗啦嚇。呢個整個浴室啦，我覺得佢成個浴室好簡潔啊，唔會話好多顏色突咗出嚟啊。成個浴室感覺上闊落、光猛啦、企理啦嚇，我都好中意啊。大家點睇咧？好啦，咁我同大家睇睇咁嘅呢個單位嘅廚房啦。其實呢個單位嘅廚房咧就都係用咗比較奶油風啲啦。咁你見到呢個牆身磚啦嚇，米白色咁好大塊嘅。呢個磚嘅尺寸已經係750乘1.5。咁你見到其實咧用3塊嶺咧就已經可以鋪上天花㗎啦嚇。咁好大塊啦嚇，好企理嘅，冇乜接駁口。咁我哋鋪盡量都係啦，喺啲邊位開始啦，咁可以令你視覺上啲線條盡量少。咁我地都係我好中意嘅呢隻磚，咁係進口嘅呢隻磚，雲石紋。但係其實佢襯呢啲咁嘅奶油風，我覺得呢隻灰嘅顏色啊，紋路咧都非常好。業主佢揀嘅呢個非常之有眼光，呢個牆就我幫佢配。咁我睇下個廚房功能啦嚇，其實同平時啲廚房好類似，我都係做3邊嘅。點解唔做到尾咧？就影響出入啦，同埋呢度有個雪櫃要掹。咁呢個廚房我其實覺得都幾中意嘅，點解咧？你可能會見到個佈局上平時有啲唔同嘅，平時啲爐頭可能呢邊啦，咁似爐頭喺呢邊嘅，水盤就喺翻對正呢邊啦嚇。呢邊都係做咗少少一個工作區啦，可以擺啲電器，係啲櫃桶咁樣。由呢個門口開始講先啦。咁呢個雪櫃咧，啱啱業主介紹，我原來有機關嘅喎，係咪咁樣啊？係啦，原來可以咁樣撳，幾新奇有趣啊！呢個嘢嚇，左邊唔知得唔得嘅咧？左邊唔得嘅，左邊得嘅，OK。除咗呢個彈開嘅功能之外咧，其實佢比一般雪櫃咧，平時啲600闊雪櫃咧，其實可能佢闊多少少，但其實佢個容量咧係非常之大嘅嚇。我屋企都有落過類似咁嘅雪櫃嘅，不過佢個製冰就喺上少少，但係顏色方面啊，個尺寸方面，我做裝修都呢個尺寸都唔難搞嘅。因為個闊度600多少少嘅嚇，咁但係喺呢個廚房尺寸就非常之適合啊嚇。咁我再褪過嚟睇啦，咁個洗衣機咧，我改咗入廁所，咁所以咧呢一度呢個位置咧，我就擺一部洗碗碟機，咁就 Miele 啦。咁業主話非常之好啦，Miele 真係要等實質
用耐先知，可能有比較先知啊。但係佢就功能非常之好。咁通常住家咧未必咁多地方擺到部闊嘅洗碗碟機嘅，通常擺部450闊，其實都係得2個尺寸嘅，一係450，一係600，有分 freestand 同埋 built-in嘅。咁我都建議用 freestand 嘅，即係你見到成個唔使有隻暗門喺入邊嘅，因為嗰隻比較難。去買又貴啲啦，安裝又麻煩啲啦。咁但係如果喺一致性嚟講咧，可以跟埋門板會靚啲。但係我覺得呢個就維修方便啦，使用上方便。再睇啦，其實就基本配置電磁爐 Panasonic 啦，都係呢部我比較推介用。其實主要你下邊係冇洗碗碟機冇洗衣機咧，用呢個問題唔大，因為佢個厚度比較高啊。咁所以都係做一個排風位啦。咁下面做咗3層櫃桶，咁下面呢個櫃桶嘅配置啦，咁都係用翻細中中嘅。咁第一層咧就係擺啲刀叉啊、筷子啊、細碗啊、細杯啊咁樣咯。咁呢層通常都係擺啲中型嘅碗啊、湯碗啊、碟咁樣啦嚇。咁我叫呢啲做細中中啦嚇。再睇翻上面嘅儲物啦，咁其實都係呢度有一堆嘅門板啦，呢度都有個儲物位。咁可以見到咧，今次呢個單位個櫃咧，我哋做內外同色嘅。內外同色咩意思？即係入邊嘅色面同出邊係一樣。咁其實你無論做膠板同生態板都做到呢個效果㗎嚇。一如以往啦，都係平時我哋嗰啲做法就係有個其實遮住個膽嘅位，跟住有啲層板嘅可以活動啦。咁其實呢啲位就唔想放過。咁可以睇睇呢個位置啊。其實咧設計師都幾有心嘅。因為平時如果呢個位咧，我哋會做對角門啦嚇。咁你睇我啲片都知啦。咁對角門 OK 嘅對角門。咁但係今次個抽油煙機喺呢度咧，如果做個對角門咧，會撞到呢個抽油煙機。咁所以通常我哋會縮翻高少少，但係縮翻高啲會冇咁好睇。咁所以今次咧呢個位置我哋做咗個 opening， 即係有個開放式嘅位，可以一啲常用啲嘅嘢可以攝喺呢個角落。咁變咗就唔使嘥咗個位咯。如果唔係呢個縮短咗咧，整體視覺上又冇咁好睇。咁啊，再嚟呢邊啦，咁都係一個儲物空間啊，個儲物空間。水盤呢邊咧就 Franke 啦嚇。咁石盤台下式嘅嚇，台面石今次用咗香華嘅水泥灰，其實我覺得佢襯呢一種風格，呢隻顏色咧都係唔錯，而且我好中意佢嘅質地嚇。呢隻石英石嘅款式係我比較即係佢入邊咁多個系列最中意嘅系列嚟㗎啦。咁呢邊都係啦，有一個儲物位啦，可以擺啲清潔用品啊。咁呢度有個細門可以呢邊通翻入去嘅，呢邊就通嗰邊啦嚇。呢邊有個細門就可以擺少量乾糧啊、儲物啊。呢邊有啲細櫃桶咁樣啦嚇，因為呢邊短少少啊，啲櫃桶咧就窄身啲，都好過冇啊，都盡量做到嘅嚇。台面可以放啲小電器啦嚇，所以整體個廚房其實我覺得就功能齊備啊，亦都好多先進嘅電器啊，仲有呢部水機啊，呢部水機韓國牌子啊，聽屋主講原來係可以直接喺水喉嗰度駁過去嘅咯喎，咁可以直接有熱水啊、凍水啊，仲有佢個濾水器都係一埋一 set 嘅，都幾得意。我之前都見過呢個牌子，不過唔係太熟悉佢嚇。咁有網民有資訊可以話我聽。仲有呢個龍頭啦，其實之前都有講過㗎。呢個龍頭咧，其實係Kohler 嘅，係咪唱歌嗰個Kohler 啊？咁Kohler啦，佢有咩特點咧？佢可以拉出嚟啦，咁我可以變花灑模式，我開咗先啦，咁樣跟住係咁又有2個毛啦。咁其實佢本身呢隻最特別有咩優點咧？佢其實就好 smooth 嘅。即係好流線型啦，同埋佢有個特別功能嘅係可以加配嘅，就係佢有個 sensor 嘅，即係好似去商場啲洗手間咧，有啲 sensor 佢會開㗎，咁所以可以佢嗰陣時出咧就因為啱啱疫情嘅時候就加呢個功能啊，咁而家都仲有出呢個款嘅，咁其實我自己覺得本身呢個款都幾靚仔嘅嚇，咁好似有2隻色嘅，水龍頭呢 part 啦，廚房咧係咁多啦。咁好啦，咁入到個大廳睇睇啦。咁其實會經過一個圓拱門嘅嚇，呢個圓關咁樣啊。呢啲弧形設計咧，而家都比較流行啊。呢個廳咧，咁將個廳縮細咗少少咧，我哋仲係好非常之見使嘅嚇。咁今次因為個佈局關係咧，個大廳相對比以往細咗少少，但係其實入到嚟嘅感覺咧，一啲都唔局促，一啲都唔壓迫嘅。個深度嚟講咧嚇，非常之企理嘅嚇。咁電視櫃呢邊咧，都唔想佢有個好厚嘅效果，所以咧我哋就盡量將佢做薄啲。咁可以留意下呢部電視咧，其實係做咗一個好薄嘅設計嚇。呢一類電視其實而家都好流行啦。喺做嘅時候咧，要留意啊。我諗好似係 LG 同埋 Samsung 會有呢一類電視，佢就唔係用嗰啲機架㗎嚇，佢直接成個勾埋牆㗎啦。做呢個都幾惡做啊，因為啲線咧好難收，你諗下點樣好準確地可以收得埋啲線啊？見到其實好乾淨企理嘅，一條線都冇嘅，啲線就直接落咗下面電視機櫃位㗎啦，我哋。
喺裝修前啦，記住問設計師同師傅啦，點樣可以做到你想要嘅效果。呢一個電視機櫃咧都係客人自己選購啊，盡量薄啲啦嚇，顏色最好 match 翻成間個風格。咁我覺得個尺寸非常之好啊，揀得。咁啊，將個飯廳擺埋近窗邊，見到呢個窗邊其實因為可能唔係成日屋企食飯好多人一齊啦嚇，所以呢個細圓台已經解決到啊。拍埋牆嘅時候咧，2個座位啊，加咗個 bench 變4人都可以嘅嚇。咁喺窗邊呢度見到我做咗個層板嘅弧形設計嘅，希望咧 refer 翻呢個圓台啊。嚇咁同埋亦都有個圓形嘅燈，咁一早去諗呢個 corner 嘅時候咧，就想做啲 set 嘢出嚟嚇，咁實現出嚟都效果幾唔錯嘅嚇。咁啊顏色方面都配合得幾好嘅嚇。成個廳咧，我哋用咗木紋磚嘅。咁頭先片頭都有講，門口位我哋用咗個灰色嘅石紋磚咧做個玄關位。到嚟呢個大廳咧，我哋就做咗分隔啦嚇。房間同個廳都係木紋磚嘅嚇。主要呢個廳咧大概就係白色啦，地下木紋色啦嚇，同埋門嗰個木色。咁仲有一幅特色牆咁就可以大介紹俾大家。咁頭先另外一條片都有講啦。呢個門咧，我就係想個感覺樓底盡量高，咁所以咧將呢個門個門框伸延上去嚇。第二個功能就係咩咧？如果可以留意到咧，其實我哋嘅天花咧做咗呢一種呢排好流行，同埋我之前有介紹淘寶影片咧，有隻弧形嘅嗰個燈嚇，有條金屬槽有個弧形啊，咁就喺呢一度咧就大家會見到啊。咁呢種燈有咩好處咧？其實佢相對趌出嚟嘅位置比較細，佢會積塵嗰個比率會細啲啦，而且咧佢係會有一個弧形出現嘅批出嚟，咁所以咧睇落去效果會絲滑啲嚇，唔會好似趌咗嚿嘢出嚟。咁可以放條燈帶喺上面啦，咁可以做到個燈光效果。其實我身處呢個空間咧，就算唔開呢兩組燈咧，其實個好光猛下嘅嚇，都足夠照明㗎啦。喺呢度環境都好舒服嘅。我要做呢個燈咧，喺成個設計方面咧，所以咧我就喺呢一個門框度做咗少少手腳啦，做咗闊少少燈嗰個弧形呢個金屬槽咧可以撞埋去，咁啊收到口嚇。希望做到成個大廳咧有一個連貫嘅感覺㗎嚇。可以再睇另一邊廂啦。好啦，咁啊有另外一個重點要同大家講，因為今次咧都算係我第一次去接觸智能家嗰個客全屋用得比較多，同埋係用新款呢個牌子。咁之前都講過啦，阿 Quora 話啦，我有冇讀錯發音啊？希望冇啊，阿 Kiko 唔好話我啊。其實去接觸佢啦，咁開頭都唔係太熟佢啲功能，咁後尾一路用起上嚟接觸，都幾方便嘅。咁啊，以下呢一個評論咧就業主講，唔係我講啊。OK， 咁其實我去做嘅話，其實我覺得喺施工方面都易嘅嚇。咁其實你有冇俾條靈火去啊？佢用 WiFi 控制咁樣都可以啦。咁同埋價錢都 OK 嘅。咁業主就話用起上嚟都非常好用。咁咩功能咧？其實掣嘅樣就係咁樣啦嚇。OK， 開燈熄燈啦嚇。咁其實可以用手機操控佢嘅。咁譬如你可以喺電話上面揀啦，開燈、關燈。又或者咧，我頭先試過亂咁撳咧，佢會響，會話我唔知講咩中文定英文啦，喺度話我唔知係咪粗口嚟㗎啦。咁啊，原來又可以配埋個智能門鎖嘅喎。啊，你出入你有幾時有人開過你道門啊？門口出面咩環境啊？你又可以俾個密碼佢啊。咁我覺得都幾到位嘅。不過其實老實講喺香港嗰啲智能家居唔係太多功能需要配合到嘅，咁我諗主要都係 check 下門嘅 status 啊，啲燈嘅開關啊，冷氣啦，可能可以配到冷氣啦嚇，仲有窗簾啦，窗簾佢都有做嗰個智能開關嘅。最大分別咧，我覺得仲有樣嘢就係佢有2隻版本嘅喎，佢有一個咧就係中控，上次我有一集有講啊。話同事屋企嗰集啦嚇，梗係唔係我同事屋企啦，不過佢有個掣喺度嘅，好似有個 mon 咁嘅，咁跟住有一撳嗰個中控啦。另一個咧就係好似呢隻貓眼咁樣，佢咧就好似一個 cam 咁樣，咁但係其實咧佢都係一個中控嚟嘅喎。咁啊其實佢擺邊度都得㗎，總之你嗰度位插咗電，咁佢 WiFi 咁用到，咁佢就即係做個 cam 睇住啦，亦都可以幫你配合嘅。咁譬如可以話，喂，我睇住個電話睇到屋企情況，可以講嘢。喂，喺度做咩啊你？咁又或者可以控制翻全屋啲燈光效果都係靠佢噶啦嚇。仲有啲功能就係 sensor 啦嚇，譬如你行出行入我想經過個走廊，咁我想要個 sensor light 嘅，佢都有啲產品配合到嘅。咁所以整體嚟講，用後感都算方便嘅。功能係咪最齊全就仲要睇，因為我有啲產品我都未去用，或者我今次呢個單位未必用得到啊。咁之後再睇下會唔會有關佢嘅介紹啦，我都傾緊嘅，睇下會唔會即係tutorial 啊，有啲教學班話俾大家聽，佢睇下點。So far暫時用落去都感覺良好嘅嚇。好，咁嚟到呢邊啦，其實你見到嗰個線條燈槽嗰個連接嘅情況啦嚇，咁同埋呢度有幅特色牆嘅，因為唔想成間屋都係白曬曬啦咁樣。咁除咗地板啊、家私嘅顏色咧，呢度俾一幅特色牆佢啊，咁啊揀咗呢邊，因為呢邊經常出入啊，有驚揩花，咁啊用咗個冰島漆去做㗎，Eco 漆啊，咁啊其實呢牆多數都用冰島漆啊、窩蘭漆去做，咁啊因為襟撞花啲嚇，咁啊同埋油出嚟會一笪笪，又要有啲深色嘅喎嚇。
咁啊，所以呢個空間位置我都幾中意。另外呢個房門都係啦嚇，refer 翻另外嗰道門，都係將個門框衝上頂嚇，做咗個暗門效果啊。其實咁樣做個暗門都做到嘅喎嚇，一定要成幅 panel 喎，淨係自己一道門都做暗門效果啊。邊都係要收翻口啦，所以要突少少出嚟。整體成個大廳我自己都幾滿意嘅。咁好啦，咁啊嚟到間大少少嘅睡房啊，呢個睡房咧就都幾靈活運用咗房間同個廳啊，咁啊佢將廳其中一部分咧就納入咗呢間房入邊啦，做咗個衣帽間嘅。其實睇翻啦，呢邊擺咗張4尺定唔知4尺半啊，咁擺咗張4尺半床之後咧，呢邊做咗個曲尺書台啦嚇，所以感覺上其實都仲好闊落嘅嚇。床嘅旁邊啦，我做咗啲板啦圍身，咁啊等佢可以唔使撞翻啲牆啦，都啲顏色可以配搭翻嚇，成個木圍身一路追埋書台呢邊一路追過嚟㗎嚇，感覺上整體比較連貫啦，亦都有個燈光效果。其實熄咗燈之後咧，淨係靠呢個滲光都已經好夠做啊嚇。再睇啦，其實呢個窗位啦，咁我哋都做咗個窗簾殼嚇，咁啊隱藏翻啲窗簾路軌啊，咁啊亦都可以配合埋嗰啲智能家居嚇，因為其實整屋咧做咗智能家居嘅系統嘅。其實咧我啱啱話隱藏嘅空間喺邊咧，就係呢一度啊。咁其實呢一度咧，亦都係用咗頭先有介紹過呢個特別嘅接門啦嚇。呢個接門又係同樣道理啦，可以咁樣左右伸移啦嚇，咁啊得閒行出嚟行入就得咁樣啊。咁啊擺埋呢邊先啦嚇，都係啊有個曲尺嘅位置可以做個衣物間啦嚇。咁啊都係自己配一啲層架啊吊杆啊櫃桶咧，咁啊可以自由組合啊。咁入到嚟其實個空間唔需要好大，好似我咁嘅身形呢度咧，我諗留500至600啦嚇，都 OK 啊，好夠做啦嚇。燈光效果啦，要記得做翻燈啦。咁我做咗啲壁燈嘅嚇打落嚟，其實就幾闊落咁喺度揀嘢啊、整衫啊都 OK 啊，都幾欣賞。因為其實個設計個意念咧都係業主俾我哋嘅，所以都係好有諗法嘅嚇。咁啊我自己都我都覺得幾好，咁所以我就諗住實現出嚟啊。點知實現出嚟，我效嚟好舒服嚇，走動嘅空間好闊落啊，顏色配搭都幾好啊。咁啊〜我都覺得係一個好嘅突破嚟嘅。咁啊，其實嚟到另一邊房間啦，咁喺因為呢個門嘅設計咧，今次我哋想個樓底感覺比較高啲嘅，我又唔想佢好似有個框框死咁，所以咧我做咗呢個框咧就比較長，伸延到上天花。兩邊個門我盡量做到個效果一樣啦。咁同埋呢個門框點解要加闊咧？就為咗要配合翻佢嗰個弧形燈嚇。咁所以就做咗呢一個設計。咁亦都呢邊係一個趟門啦。咁所以咧其實要做翻個路軌殼。咁我將幾樣嘢結合埋之後咧，就諗咗呢一個結構出嚟啦。我自己都覺得都效果幾好嘅，做出嚟效果。再配咗個緩衝嘅趟門啦嚇。所以覺得都喺個廳度嚟講都幾 match 嘅。咁啊，再睇下間房啦。好啦，咁啊有另一個重點亮點要同大家講啦，就係喺呢個房間出現啦。咁呢個衣櫃咧，大家可能會見過啊。咁其實有乜特別咧？就係上網大家成日見到咧啲衣櫃可以燙嚟燙去啊，有可以接嚟接去嗰個門啊。親身俾個實質檢測大家。咁啊，其實佢個原理就向外拉嘅嚇。OK， 咁佢都同頭先嗰個門有少少似嘅，或者啲浴室嘅門，佢都係個圓邊咧防你夾手嘅嚇。咁你開完之後咧，你可以向左褪向右褪都得嘅喎。好得意喎嚇，咁你可以接到佢咁薄啦。咁如是者咧，每一扇門咧，其實你都係可以咁樣接埋去褪嘅喎。即係譬如我而家咁樣，我就可以開盡晒佢啦。咁啊，其實入邊咧，通常咧好多人就話，我自己可以拼唔同嘅掛牆架啊，譬如拼唔同嘅呢啲櫃桶都 OK 嘅。不過就你喺個間隔上要留意啦，都係業主提我嘅嚇。佢就話咧，呢啲門如果你接埋咗單邊咧喺左右咧，咁你啲櫃桶就唔好褪到尾啦，如果會撞啊，啲櫃桶開唔到啊。咁同埋佢咧就有個金屬地軌嘅。咁其實咧好薄嘅啫喎，我開頭以為呢個軌會好高啦，其實佢好薄喎。但係咧佢係做到好 smooth 好絲滑嘅。你見過呢套門咧？我諗我自己平時做嗰啲趟門都做唔到咁順啊。咁所以呢套嘢係幾盞鬼嘅嚇。咁顏色方面咧都係好似有幾隻色可以選擇嘅嚇。有興趣嘅朋友咁可能睇完呢條片之後咧，就會知道呢個嘢點做啦咁樣嚇。咁我自己覺得效果係非常之好嘅。咁但係做起上嚟難度高唔高咧？其實難度唔高嘅，只要同賣貨嗰邊夾清楚你嘅尺寸，根據佢嘅指示做好你個牆身嘅要求，譬如牆個高度做門頭頂做幾多？左右有幾多位俾佢靜，俾佢可以安裝到啊？個門總闊度要分幾多扇門，大家傾清楚咧。其實我覺得做出嚟就非常之簡單嘅，仲易過做套門啊嚇。咁所以大家興趣嘅可以研究下。
好啦，咁啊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啊，咁啊又到尾聲啦，咁啊唔知大家對單位嗰個設計如何啦嚇，都要喺度作出呼籲下，因為呢一個 channel 咧開始冇乜人睇啊，啲觀眾又冇乜 like 啊，又唔多支持咁樣咧，咁前面呢幾個可能要俾我炒噶啦，咁我又唔想炒我哋喎，所以咧就要大家幫手啦。咁要點幫手咧？就係 like 我哋先啦，咁喺下面留言啦，你想睇乜嘢啊？咁啊我會歸納幾個你哋嘅 topic 出嚟嘅，再俾大家投個票噶嚇。咁啊當然有啲獎勵係最好啦，係嘛？咁所以咧我會咧好唔公平地求其揀啲觀眾咧送啲禮物俾佢啊！咁有咩禮物送咧？就係喺家居博覽，大家都會見到啦。有個諾基加密特別版嘅充電啦，咁嗰啲唔好諗住攞個黑色嘅話，黑色嘅特別版啊！喺會展有幾個客都送咗黑色版俾佢啊，因為得幾隻嘅，咁啊通常都係白色㗎。有興趣嘅朋友或者你中唔中意呢嚿嘢都好，你都可以照留言俾我嘅嚇。我想知道大家中意睇啲咩啦，我拍啦，好似上條片話大家想睇馬桶對決係嘛？唔係咁易拍啊！呢條片嚇，好多阻礙啊！不過等我諗下點拍先，應該都好睇㗎嚇。咁啊，類似呢個 topic 話俾我聽啊，咁等我可以進步下嚇，收視上啊嚇，comment 上啊，生意上啊，廣告賺數方面咧都可以有啲得着啊！好，下次見，拜拜。基本上係分咗兩條生產線嘅，一邊就係做無縫石，另外一邊咧就做醒石嘅。個前裙同埋背托係咩咧？咁我呢度有個 sample 做咗俾你睇。究竟石英石好啊，定係人造石好咧？石英石嘅製造過程咧，橙色佢係好似無縫石咁樣啦，佢嘅特性就可以做出任何形狀嘅產品啦。呢一塊咧就其實就係我哋嘅岩板門啦。其實咧你見到佢哋入邊咧就用鋁嚟做嘅。呢條就係用木紋岩板做嘅樓梯，你睇下幾靚。家私廠、瓷磚廠大家有睇過啦。人造石廠、台面石廠，你有去過未啊？今日我哋喺度就想拍一條片，話俾大家聽，究竟台面石嘅生產過程、歷史由來係點樣做，一個全攻略話俾大家聽。